咁好啦，首先好歡迎大家咧收睇我哋Five Business Hong Kong 為大家準備嘅一條短片。咁而呢一條短片嘅目的咧，就希望介紹一下我哋今日推出嘅一個新嘅 program， 叫 Smart Order System， 我哋英文叫 SOS。咁其實 SOS Smart Order System 咧有別於咁多位以往睇過嘅購物網站 eShop， 因為咧以往嘅購物網站咧俾人感覺好累贅，同埋俾人感覺咧都係好繁複啊，購買嘅過程都好繁複。咁以往嘅客戶可能買一件產品，由買到買到，由碌埋卡到俾錢咧，可能咧都要跳到第5步、第6步咧，佢先真正買到件貨。咁而我哋今一次咧呢一個SOS 或者 Smart Order System 啦，我哋係由個客由撳掣到買咧，我哋希望係2至3步內 complete。咁而呢一樣嘢做到咧，我希望咧亦都係正正 capture 到個客同埋嗰個老闆嘅心態啦。講真，個客如果上網睇中咗你件貨 whatever， 譬如可能睇中咗部手機咁佢買嗰一下都係想買啦，係咪？撳完之後，佢又考慮可能去到第4步、第5步，佢跳翻出去，咁最終你都收唔到 order， 係嘛？咁喺嗰個客立場，佢亦都買唔到佢件貨；喺個老闆立場咧，佢亦都攞唔到張 order。咁但係咧，今一次咧，我哋咧就係希望咧用一個 speed up 嘅 order 嘅程式咧去做。咁點樣可以 speed up 到令到佢唔需要跳咁多步咧？咁我哋今一次 Smart Order System 咧，我哋今次突破性就係唔需要佢 log in 咧，而佢可以買到佢想買嘅嘢之餘咧，喺個保安方面咧，我哋都加密咗 SSL 去保安，同埋咧我哋都可以 call 翻佢以往過去嘅 database 咧，譬如佢個客戶嘅過去嘅購物記錄佢嘅送貨資料亦都可以 call 翻晒。咁你嘅客咧可以選擇用 Facebook 登入，亦都可以選擇咧用一個 key in， 我哋即係叫就咁打字嘅登入嘅。咁當然，如果佢用 Facebook 登入，我而家撳一次，咁佢就要入翻佢嘅 login ID 同 password 啦。咁因為第一次入 Facebook 佢都要啦。咁俾咗個權限我哋嘅時候咧，佢就以後就唔需要再入噶啦。咁譬如假設我睇中咗呢部機，咁我喺度撳一下，跟住咧右下角有個送出鍵，咁我撳送出，咁其實就會嚟到呢一個版面啦。咁當嚟到呢個版面嘅時候咧，跟住咧佢仲可以加減嚟到，可能再加多下，再買多部，係嘛咁樣。咁嗱，其實上一次咧，我自己咧就已經入咗一次我嘅資料，我而家示範一次俾大家睇嚇。咁我嘅電話係184啦嚇。咁我嘅電郵咧就係呢個 kelvin@5bhkf.com 嚇。咁呢度咧就係揀翻我嘅月啦，年月日出世啦嚇，咁就揀翻，因為我咁其實揀翻晒呢3樣嘢，而呢3樣嘢係 match 嘅話咧，其實個客喺唔使打任何字嘅情況底下，你見到下低啲嘢已經出咗嚟啦。我個名咧，我冇打個字，佢自己出咗啦。我對上買嗰件貨嘅送貨日期啦，買嗰件貨嘅送貨時間，佢已經出咗嚟。最重要嗱，因為打地址其實好麻煩嘅，咁個客嘅地址已經喺 database 度，佢唔需要再打多次啦嚇。咁呢一個係方便客。咁其實有啲客戶會諗，或者有啲 user 會諗佢，咦，點解呢一度有個送貨嘅自定送貨？咁你自定咗可能你話喂30號送，咁你仲要定埋幾多點喎咁樣？咁會唔會限住我哋咩咧？咁其實呢樣嘢咧，我亦都同大家咁簡單咁講。其實呢個所謂嘅送貨嘅時間咧，其實呢一嚿嘢我哋可以 defect 嘅，呢一嚿嘢可以 defect 嘅。咁當譬如客戶你哋有呢個 SOS 嘅 program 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透過呢個界面，等一陣。其實咧。呢一度咧，我放大少少俾大家睇。呢一度咧寫住自訂送貨咧，其實你可以打任何嘅字落去。譬如自訂送貨，我唔中意打自訂送貨呢4個字嘅，可能我係做美容嘅，我係做美甲嘅，或者我係做按摩嘅。咁呢度就唔係叫自訂送貨啦，呢度就係話預約美容療程或者預約按摩時間，
或者咧預約美甲時間。咁其實你打乜嘢字咧，就喺呢度打完咁確定咧，咁其實你呢個字呢個位就已經改咗。咁到時呢一個 appointment 就大派用場啦。咁當你嘅客撳咗掣嘅時候咧，其實你就會收到一個 SMS 短信咧，去貨你個手機有單新 order。咁你亦都可以動用一個權限，就話你話喂，你如果真係想約 appointment，唔該你俾咗錢先啦。咁就喺呢度撳 PayPal 啦，付款用 Visa Master。咁一撳發送嘅時候咧，你張單咧就會有個 SMS 收到喺你個手機入面嚇。咁當然唔撳短唔撳PayPal 唔撳 Visa Master 就咁撳發送嘅話咧，基本上咧其實咧你亦都會收到張 order 嘅。嗱，你一撳發送，咁其實咧大概我諗1至2分鐘度咧，你部電話咧就會響之餘咧，亦都會有個 email， 亦都會有個短信咧去收落去你自己嗰個account 入面。咁而你收 email 嘅地址啦，同埋咧你嗰個短信個地址咧，個短信咧其實你喺後台都可以 set 嘅，即係話你今日帶呢部電話，你就可以 set 呢部電話 number 去收翻呢一個 order 嘅短信。聽日帶第二部電話，你可以 set 第二部電話去收 order 短信，或者你有第二個同事，你都可以 set 第二個同事去收條短信。咁其實成件事係我哋盡量希望幫客戶做到 user friendly 啦。咁呢一個 Five Business Hong Kong Smart Order 咧，其實我哋都係用緊一個 responsive 嘅技術啦。咩叫 responsive？ 我而家示範俾大家睇。responsive 咧就當你個視窗咧，如果拉大縮小嘅時候咧，其實你嘅貨都會同步拉大縮小，見唔見到？係嘛？咁其實呢個技術咧就係叫 responsive。咁當你嘅客戶嘅電腦個桌面越大嘅時候咧，佢睇嘅貨會越多嚇。咁大致上咁啦。咁我希望大家喺用呢一嚿 Five Business Hong Kong Smart Order System SOS 嘅任何唔明嘅地方咧，其實你都可以揾翻我哋嘅 CS 同事咧，我哋都會提供協助俾你嘅。咁希望大家幫到大家生意，多謝大家，唔該。